3年前，龍國車手黃浩橫空出世，3年間橫掃全球各大賽事，從無敗績。而家歐洲杯總決賽在即，佢突然間回國，究竟係為咗乜嘢呢？等我哋跟住鏡頭採訪下。阿浩，我真係保你大啦！歐洲杯總決賽馬上開始噶啦，點解而家回國啊？當然係為咗一個人。嚇？邊個啊？究竟係邊個啫？西車，哇！呢部貴嘢嚟嘅喎。呢個人咁熟口面嘅？陳望洲，龍國史上最快嘅賽車手，一出道就打破咗全球各大賽事紀錄，至今無人超越。5年前就突然間失咗蹤，冇人知道佢去咗邊。我揾咗佢好耐。有人話我攞3年半係因為佢唔喺度，佢先係真正嘅車手。陳望洲，我真係好想同你比試。呢度冇你揾嘅人。好啊，改變主意嘅話，隨時聯繫我。你好，你部車洗好噶啦。歡迎下次光臨啊！哦，我醒起啦，佢就係新晉車神黃浩啊！車神？車神嚟咗我哋鋪頭啊！喂，咩話？好，即刻嚟啊！喂，你哋邊個得閒啊？幫我送個靈衣上山啦！周，嚟，唔該你啊，快啲啊！阿周華識唔識揸車啊5年唔好揸咯。識揸就得啦，嚟，快啲幫我送個靈衣上山！快啲，盡快啲送個靈衣上山啊！要幾快啊？越快越好啦！哇！喂，恒哥，你睇呢條路啊？呢條路難度大過賽道好多啊！我哋嘅隊員如果喺度訓練，咁我哋 team 一定勁到咩咁啊！呢度唔係沈家村嘅內部道路嚟嘅咩？佢哋肯唔肯借俾我哋噶？哎呀，恒哥啊，我已經安排好晒噶啦，到嗰陣佢哋一定會乖乖地俾條路我哋用嘅。恒哥，我帶你揼翻轉啦！我哥揸咁快噶，邊跟到佢啊？喂，最近啲車技勁咗好多喎。梗係啦，如果俾我喺呢條路度練多2個月啊，到時候成個京海練車冇人勁得過我啊！後邊有部車上緊嚟喎，有乜可能啊？真係喎，睇我點樣玩殘你啊！阻住晒。咩車咁快啊？車係普通車，但係人就唔係普通人，至少喺京海冇咁勁嘅人。有乜可能咁快啊？恒哥，我哋都係做正經嘢先啦。阿爸，呢部車好值錢噶，車主就嚟收車啦，而家點算啊？唉，就差呢個配件啦，
唔知嚟唔嚟一次送過嚟呢？月平啊，配件幾時送到啊？你叫邊個送㗎？我已經叫咗阿周送過嚟啦。阿周，佢係打雜嘅啫，嚟唔嚟得切㗎？等陣，佢揸咩車嚟啊？咪就係前2日你開翻嚟嗰部1M 咯。1M？嗰部車我啱啱勁改完，係俾清錢跑職業賽道訓練用㗎，普通人根本就駕馭唔到。再講啊，呢幾年我冇見過佢揸車，我哋村啲路又險又急，如果出咗事點算啊？咁，哎呀，上山都要40分鐘嘅，佢啱啱出發冇幾耐啫，我打電話叫佢翻嚟啊。等陣啊，佢好似到咗咯。有咩可能啊？先過咗10幾分鐘，你唔好講笑啦。終於嚟啦！車士，你又揸得幾快啊？我兜咗近路。呢條路我行咗幾10年，邊有咩近路啊？呢條友唔怪得啦。阿爸，架車我整好啦，我試下。等陣，呢架車由內到外都經過高強度改裝，嗰啲普通配件根本就配合唔到呢部車嘅強度。如果一撻着，部車可能就會廢咗。你如果真係咁叻啊，使乜做洗車仔啊？行開，行開啊！阿周，唔好搗亂啦，嚟唔切啦。點會咁㗎？真係俾佢講中咗。阿周，你究竟？喂，我嚟攞車啦！老闆，咩意思啊？啊？你哋整壞咗我部車啊？知唔知我部車幾錢啊？啊？賠錢俾我，賠！老闆，你聽我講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再俾啲時間我哋啊，我哋可以。唔好講咁多廢話。你知唔知我呢部車值幾錢啊？賠錢1000萬。幾多？不如你直接去搶啊！1000萬？我哋邊有咁多錢啊？呢架車成個車頂加埋加裝尾型都係最高級別嘅碳纖維，100萬。副避震 Turbo 唔差，都係毫米級別。法國最高級賽車大師，高端定製500萬。聽到未啊？我部車齋 Turbo 同埋避震就已經500萬啦，更加唔好講其他嘢啦。要你哋賠1000萬，已經益咗你哋啦，沈老闆，賠錢啦。賠你個頭啊！唔賠啊！宇澤，架車係我哋整壞嘅，係應該賠嘅，但係我哋的確拎唔出咁多錢。冇錢賠都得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嘅，你係沈家村嘅村長係嘛？乾脆咁啦，我哋蝕底啲，你將你哋沈家村嗰條盤山公路嘅使用權讓俾我哋飛騎車隊，車嘅事我可以唔計較。飛騎車隊？呢條盤山路係屬於我哋村所有人，我冇權俾你哋用噶。哎呀，咩所有人啊？我查過噶啦，呢條盤山路係你哋沈家村之起嘅，一唔係俾路，一唔係俾錢。哦，我睇你嚟整車係藉口嚟嘅啫，你就係想呃我哋條路。飛騎車隊真係唔要面啊！你哋日夜都喺度訓練，速度又快，噪音又大。我哋村裏邊大多數都係老人同埋細路仔。如果條路俾你哋用嘅，我哋村就永無寧日啦。
咪賠錢啦。等陣啊！呢個就係你講嘅辦法。嘿，恒哥啊，而家呢條盤山路好多車隊都及住噶，呢個係最快最好嘅辦法。以後可唔可以唔好自把自為？而家車隊俾你丟晒架啦！門口嗰部車係你哋㗎？係啊，青雲車隊，民間車隊嚟喎。既然大家都係車手，我俾多個選擇你哋啊！我哋比試下3盤2勝，如果你哋贏咗嘅，車嘅事我哋就唔追究。但係如果你哋輸咗嘅，條路就俾我哋用。喺我哋訓練期間，你哋沈家村所有嘅人同埋車都唔准上山。上山？咁我哋大家點生活啊？恒哥啊，使乜多此一舉啫？我直接就……如果真係有高手招佢入隊，比呢條路更加值錢。蝦普通人仲話自己係專業車手啦。我哋大家都係車手嚟㗎，邊度存在蝦唔蝦人啫？係咪啊，沈村長？你考慮下啦。俾咪俾咯！我同你哋講啊，我家姐好犀利嘅。雨澤啊，佢哋職業賽車手嚟噶。你講少兩句啦。家姐啊，職業賽車手咁又點啫？你唔係日日喺屋企睇過視頻嘅咩？睇你嗰個車神陳望洲嘅比賽視頻啊嘛，佢嗰啲漂移過彎，你咪學識晒啦咩？你勁過佢哋幾多啊？我又點可以同陳望洲相提並論嘅呢？佢係所有車手心目中嘅神，我根本……俾咪俾。哇，做咩搞到咁大鑊啊？我同你哋講下，呢位係我哋冠軍哥，啱啱攞咗凌雲縣飛雲杯賽車冠軍。呢度方圓10里啊，冇人贏得到佢啊！有佢喺度，我哋贏緊啊！飛雲杯係咩料啊？未聽講過。阿君，佢哋係飛騎車隊，無論係賽車定係車手，同我哋都唔係一個 level 噶。家姐啊，你做咩長他人志氣，滅自己威風噶？再講啦，以你同冠軍哥嘅實力，我哋車隊如果有佢哋咁嘅資源啊，早就攞咗冠軍啦。沈村長，你諗掂未啊？賠錢定係讓路，定係鬥翻場？鬥啊！第一輪比操控技巧，場上60樽可樂，我哋各出3人喺場上兜一圈，邊隊用車尾翼打開嘅樽蓋總數多，就算邊隊贏。有冇搞錯？有咩可能做到啊？頭先唔係講到好把炮嘅咩？而家驚啦！冠軍同我都做過專業訓練，冇問題噶。不過我哋仲爭一個人。家姐，我嚟啊！我掂噶吓，你唔得。阿周，你嚟啊！阿爸，咁點得噶？沈叔，今次係關乎到我哋沈家村嘅路，點可以俾個外人嚟噶？係咯，佢都5年冇開車啦。喂，你咪懵咗啊？阿爸，你寧願相信一個外人，都唔信我。再講啦，我仲係我哋青雲車隊嘅預備隊員嚟。哎呀，阿姐阿佐講完未啊？好啦，就冠軍哥同我兩姐弟出戰啦。好啊，係咁開始啊！家姐，加油！
好，清田，好嘢！唉，以我家姐嘅實力咧，至少可以開到10樽啊！唔得，入彎角度太大。唉，你亂噏乜嘢啊？睇嚟揸山路嘅人唔係佢。家姐，你頭先真係好犀利啊！咁高難度嘅連續轉彎，淨係撞冧咗8個樽，仲開咗7個樽蓋啊！好犀利，清田，比我哋之前練習嗰陣開多咗2個。冇受過咩專業性訓練，可以跑成咁，已經好叻噶啦。使乜你講啊？行開啊！唔好阻住晒啊！第7個啦，我家姐開得一樣多，再開多個，家姐就輸啦。唔會嘅，佢第一個彎入早啫，後面唔會再開到嘅。門外漢，唔識唔好扮嘢。耶！好嘢啊，成功啦！果然又俾佢講中咗。真係丟架！嗱，到我啦！唉，冠軍哥，唔好輕敵啊！咩職業車手啊？就係咁嘅水平，放心啦，清田，贏佢哋 easy 啦。冠軍哥，加油啊！砌低佢哋！耶！5個啦，我都話冠軍哥掂噶啦，冠軍哥加油啊！呢條友有啲意思喎。10個啊，冠軍哥你真係好犀利啊！哼！喂，做咩啊？你搖頭係咩意思啊？冠軍關係我哋呢度開得最多嘅，呢個打雜嘅仲喺度搖頭，你掂你去啊！我估計你1個都開唔到啊！切，睇嚟亦都唔10個點啊？仲有冇人啊？冠軍哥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就算係啊，嗰啲職業車手可以開到10個嘅都唔多啊！關鍵係你淨係撞低咗6個樽，不愧係我哋飛雲杯嘅冠軍啊！周海，教佢哋做人。咪眨眼，我淨係做1次。喂，靚仔，咪眨眼啊！好犀利啊！13個啊！有乜可能啊？仲多過冠軍3個。而且淨係撞低4個樽，呢啲就係專業車手同我哋之間嘅差距啊！下一場如果你哋再輸，咁呢一個你哋係輸晒噶啦。2個都唔係，睇嚟我要親自出手，先可以逼到嗰個人出嚟。睇我嘅，等我點贏佢哋咧！
等我嚟啊！吓，恒哥，恒哥，對付佢哋，你使乜親自上陣啊？睇清楚，想贏呢一共唔係咁簡單。呢個人咩來頭啊？阿爸，理得佢咩來頭啊？如果掂嘅話，早就上咗啦。睇到我哋恒哥出手，係你哋嘅榮幸啊！咪就係咯，學嘢啦你哋，睇下咩叫真正嘅職業車手。唔係喎，呢個人有啲熟面口啊！十個、 15個、 16、17、18個啊！ 23個。呢啲先係我哋同職業車手真正嘅差距。恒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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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真係好犀利啊！23個樽，淨係整跌咗2個，呢份成績唔好話係京海啊，就算喺全國都係名列前茅噶。恒哥，我醒起啦，佢係李恒啊，佢係全國職業聯賽排名第28嘅高手李恒啊！咩話？全國28？唔係嘛？咁我哋仲點玩啊？到你哋啦，宇澤啊，你老實同阿爸講，你開到幾多個啊？3、4個啦。3、4個？喂，我哋至少要開28個啊！咁點算啊？咁我哋點贏啊？走，你去。老嬸。阿爸，阿爸，我去嘅話至少可以開幾個，俾佢去嘅話同認輸有咩區別啊？我去。宇澤，浪費時間。宇澤，宇澤，咁屎都夠膽上喎！冇嘢啊嘛。喂，兄弟，你以前揸碰碰車嘅咋嘛？喂，呢個你哋輸咗咯誒，仲未比賽完，未算結束噶。你哋再出多一個人，等行完呢一圈，我再同你計成績。恒哥，我哋都已經贏咗啦，使乜多此一舉啊？呢個一睇就知係外行啊，贏咗佢都唔光彩。點啊？今次你要攞啲真本事出嚟喎！冠軍哥，一唔係你幫我揸埋佢啊！我好，我同你哋搏過，咪住！今次等阿周嚟啊！阿爸，佢究竟灌咗咩迷魂湯俾你啊？你係都要喺呢個廢物上！阿周，拜託你啦！就一鋪嘅咋？喂，你打雜過真係咁去啊？嬸叔俾我去啦，我去仲有機會，等佢去一啲機會都冇啊！喂，而且佢根本就唔識。野雞隊就係野雞隊，連個似樣嘅人都揾唔到出嚟。我覺得你哋都係冇玩車啦，洗車算啦。唔通
連車都唔識揸，咁啊上噶啦！你哋都係翻屋企瞓啦。阿爸，我早就講過唔可以俾佢上噶啦。係啊，冇咁簡單噶。哇！Yes， 有乜可能啊？哇，好勁啊 ！Yes， 估唔到佢咁犀利喎。有咩可能啊？我就知道我冇睇錯人，全部開晒，而且一樽都冇冧到，有乜可能啊？就連恒哥都做唔到，你有咩料啊？阿周，乜你咁犀利噶？你嘅漂移唔錯啊，練過噶。我哋贏咗啊！誒，我以前點解唔覺你咁勁嘅？哇！佢有咩咁勁啫？佢今日只係好彩啫。同一個技能練咗10年8年，邊個唔識？真正嘅賽車手唔係睇呢啲咁嘅雕蟲小技嘅，係咪星矢？冠軍哥，果然係未見過大場面，先贏咗一場，就得意忘形到咁咯。廢話少講，我哋贏咗啦！講啦，下一場比咩啊？下一場換輪胎。哇，咁即係明益我哋啫，換胎係我哋嘅專業啊！你急咩啊？我哋講嘅換胎係指喺車嘅行駛過程當中同部車換胎。咩意思啊？行駛過程中點樣換啊？好簡單啫，你哋俾佢哋見識下啦。呢一關考驗嘅係操控能力，只要翹起部車，咪就可以幫佢換胎咯。你哋唔係唔得啊嘛3分鐘，邊個換嘅胎多，邊個就贏。恒哥，開始啦！恒哥，係時候俾佢哋知道咩叫真正嘅差距。開始。唔係啊嘛，仲可以咁玩？換邊？2分50秒，恒哥4條輪胎有進步。我哋係專業噶嘛，唔似嗰啲野雞車隊啊，咩本事都冇，淨係得把聲。你話邊個啊？好啦，到你哋啦。不過我哋已經換咗4條胎咯，你哋點先可以贏呢？狗眼看人低，咪就係一路開車一路換胎啫嘛。真係，我哋一定冇問題噶。我嚟開車。冠軍哥，呢場睇落似係換胎，其實係考驗緊開車嘅人啊！車越重，車手越難控制平衡。按照我哋之前訓練嘅程度，分分鐘連部車都翹唔起啊！你唔好衝動啦。清錢啊！我唔係嗰啲淨係識3腳貓功夫嘅門外漢，呢啲難度對我嚟講根本唔算咩。交俾我。冠軍哥，加油！
吳君哥，加油啊！真係咁咋？阿周啊，呢度阿周，你去邊啊？幫你贏啊！落力啲啦，冇食飯嘅咩你？點解連冠軍歌都唔得㗎吓？青青，你得唔得啊？喂，點啊？太難啊！咁啊，同你哋減輕下難度咯。你哋啊，揸嗰部啊，呢部輕啊，出盡全力嘅話，你哋應該抬得起身啦啩？實在唔得嘅，你哋去遊樂場抬起架碰碰車都當你哋贏啦！唔得唔得，碰碰車唔得，我哋咁樣會俾佢哋話我哋恰佢哋噶。咁啦，我哋咧亦都唔計時啦。無論係呢部定係嗰部，只要你哋翹得起部車，換到一個輪胎，就算你哋贏。你講嘢算數啊吓！你想做乜嘢啊？阿爸，我唔信啦，4個窿我唔得啫，唔通3個窿我都唔得咯？我去。雨澤，雨澤，4個窿我唔得啫，3個窿唔通我都唔得啊！我去。恒哥，你睇下，好似冇食飯咁。睇下恒哥，俾機會你哋都捉唔住喎吓。恒哥，計我話咧，我哋直接攞咗呢條路算啦。嗯，喂，沈村長，快啲認輸啦，唔好嘥時間啦。阿爸，哎呀，再等下啦，等阿周翻嚟。阿周會有咩辦法喎？係咯，阿周會有咩辦法啊？佢就係個打雜，頭先嗰局俾佢贏咗，就係僥倖嘅咋。講少兩句啦。等邊個啊？打雜嗰個啊？等佢過嚟做咩啊？幫我哋打掃垃圾啊！嗱嗱聲認輸啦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真係要到起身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雨澤，雨澤，嚟起身。你冇事嘛？你點啊？阿爸，我頭先差啲就得噶啦，你俾我再試多次啊！乖仔，算罷啦。阿爸，哎呀，你哋究竟係修車廠啊，定係拆車廠啊？3個轆嘅又搞唔掂，4個轆嘅又揸爛埋喎，真係啊！恒哥，我覺得佢哋都唔得噶啦，我哋都係唔好俾機會佢哋啦。喂，沈村長，搵咩啫？嗰個打雜嘅一見唔對路走咗啦。我勸你哋咧，都係快啲認輸，唔好嘥時間啦。如果唔係陣間又出啲咩意外，哼，咁啊唔抵啦。我再試多次，試多次。哇！你真係唔驚跌死啊？喂，得定唔得噶？咪陣間又嘥時間啊！盡咗力噶啦。
我哋唔係啊嘛？唔係嘛？哇！我上車，唔係啊？有乜可能啊？佢點做到啊？好勁啊！快上車，上！喂，乜呢個阿周咁大力㗎？佢肯定係做粗重嘢，練到咁大力嘅。恒哥，佢點做到㗎？佢究竟係咩料啊？點啊？我哋換咗6條啊！我哋贏咗啊！吓！好嘢啊！我哋贏咗啦！阿周，今次好彩有你咋。濕碎啦！按照約定，你哋可以走啦。係啊，快走啦！走？我幾時講過我要走？你仲想點啊？賽車手唔比賽車點得啊？第3局一局定勝負，比速度。你哋想賴貓啊？吓！態度好啲喎，唔俾都得，賠錢啦。唔係你哋，我幫你。可以俾，但係如果你哋今次再反悔嘅話，我唔反悔。我保證，我以賽車手嘅名義嚟保證，一鋪定輸贏。好，我仲驚你哋唔俾速度啊！冠軍哥，青子，前邊嗰啲都係小打小鬧，咩阿貓阿狗都可以上去玩下。賽道先係我哋嘅主流，你唔好唔記得喺呢條路上邊，我從來冇輸過。但係佢哋話晒都係呢條山路，你哋都唔知行咗幾多次，眯埋眼都識得點樣行。雞浪係你哋有優勢。係咯，家姐，我覺得啊，佢哋都唔係好犀利啫。再講啦，有你同冠軍哥喺度，我覺得我哋贏緊啦。啊！我幫你。我幫你。我話你知啊，真正嘅賽車手唔係開貨車叻就得嘅。阿周，你有冇揸過賽車啊？我睇過。賽車考驗嘅唔單止係技術，更加係考團隊嘅配合。可能你技術好叻，但你都冇揸過賽車，都係唔得噶。等阿周試下。阿爸，我信佢。傾完未啊？唔俾認輸，行啦，去山路。咪咪摸。阿周啊，我同冠軍都有自己嘅車，咁你就揸嗰架。6架車分3批走，跑一圈，邊個用時少邊個贏。星矢，你接部衝，後邊交俾我。嗰個外行，唔好以為贏咗2場就好犀利。我唔旨意你有咩做，但係唔好拖我哋嘅後腿。 5、4、3、2、1，出發！加油！加油啊！
星矢，我出發啦，你嗰邊點啊？目前 OK。好，等佢哋見識下我哋幾犀利。頭先就係你喺條路上面揸住嗰部爛車超我係嘛？本來以為係高手，估唔到只係個打雜嘅。聽住啦，頭先嘅事你好好地記低咯，因為過咗今日就唔會再有咁嘅事發生啦。3、2、1，出發！千祈唔好令我失望。我家姐領先啦，你睇下。仲係要靠清錢，我哋先保得住條路啊！想超我車，發懵你！冠軍哥，你好犀利啊！我都話噶啦，我家姐同冠軍哥配合，一定會贏噶。海哥，呢啲野雞戰隊有啲料到啊！冇玩過龍啊！收到。使自超我啊！喂，你哋點可以撞我哋噶？冠軍哥部車嘅後幫把甩咗，架車會壞噶喎。我都話佢唔識揸車噶啦，呢個時候轉咩彎啊？咁點追翻人哋啫？喂，修改部車嚟做擋箭牌，改變零件嘅方向，有啲料到。冠軍哥，阿周真係好好彩啊！如果唔係頭先吉到線，依家受傷嗰就係佢啦。星矢，我出咗步啦，前面就係你最擅長嘅彎道，靠你啦！放心啦，冠軍哥，我哋會贏噶。我已經搞掂一個啦，喂，你嗰邊掂唔掂啊？你又唔掂，跟住落嚟係彎道，我家姐一定會超過佢哋嘅。有冇搞錯啊？咩素質啊？仲職業車隊喎，咁卑鄙嘅，真係唔要面啊！到我哋表演啊！架車如果再撞我，真係會出事啊！想走？你邊度係喺度揸賽車啊？簡直就喺度揸碰碰車啊！呢啲人寧願減速都要卡住我條路，我提唔到速啊！想走？未玩夠啊！係，星矢，即刻拉開佢哋，佢哋準備夾車。咩話？家姐，清錢，呢條係山路，佢如果有咩事，我要你條命啊！星矢，想走？冇咁易，我絕對唔會俾你超我第二次嘅。喂啊，前面有個急彎，佢咁樣會出事啊！
阿周，個白車，個白車啊！咁嘅程度都避唔開，真係可惜啊！阿周，你冇事啊嘛？阿周，你冇事啊嘛？可以衰喺我哋手上，好似係你哋嘅福氣啊！想走？冇咁易。家姐，唔俾啦，我哋唔俾啦，再咁樣落去會出人命噶。玩夠啦，我哋走啦，送佢一程啊！家姐，死啦！咩事啊？咩話？我條友仲未死，接住佢，接住佢！阿周，好唔容易執翻條命，你唔好衝動啊！前面就下一個彎道啊，喺呢度截住佢，我哋贏啦！咩話？我哋贏咗，好似係啊，贏咗，我哋贏咗！我哋贏咗啦，贏咗啦！好，而家你哋仲有乜嘢要講？阿周，阿周，我以前點解唔覺你咁犀利嘅？家姐，阿周，你冇事啊嘛？哦，我冇事。一個打雜嘅，佢好彩啫嘛。冠軍哥，我哋可以人多得阿周咋，佢先唔係打雜啊！係咯，阿周，今次我哋贏多得你咋？嗱咁啊，我要我阿爸加你人工500蚊。贏咗咁又點啊？規矩我哋定嘅，你哋好啦，仲嫌唔夠失禮人。恒哥，咁條路按照約定，路我哋唔要，車你亦都唔使賠，但係你肯唔肯跟我走？但係你肯唔肯跟我走？你咩意思啊？攞人抵債係犯法噶喎！宇澤，聽佢講完先。恒哥，我承認佢係有啲天分，但係恒哥嘅意思係俾你加入我哋戰隊。咩話？佢都冇受過專業訓練，憑咩啊？憑恒哥睇得啱佢啊，亦都憑佢贏咗比賽。喂，大佬，你有咩唔服氣啫？今日如果唔係因為佢，你哋條路根本就保唔住。飛騎車隊可以加入專業車隊，阿周，呢個好多人發夢都想要嘅機會嚟噶。係咯，阿周，你如果加入咗職業車隊，咁以後就飛黃騰達噶啦。咁我哋沈家村咪有專業車手咯？如果我都可以加入專業車隊，咁就可以同我嘅偶像車神陳望洲再近一啲噶。好啦，快啲跟我哋走啊！我唔去。你講咩話？你係咪高興得滯，所以傻咗啊？我哋係飛騎車隊，係全國第3嘅飛騎車隊啊！阿周，你黐咗線啊！你知唔知呢個機會幾難得啊？阿周，你只要諗清楚，我見你有啲天賦，先破格收你，唔係人人都有咁嘅機遇。我唔需要。你個腦係咪入咗水啊？唔通你真係要跟住佢哋成世喺度打雜啊？就大好前途，你唔好浪費啊！你哋應該收佢。你哋睇得出㗎，其實佢好有天分。唔係嘛，阿周，你要將呢個機會讓俾我家姐啊！呢個阿周都幾識得感恩。佢確實係有啲天分。如果你肯加入車隊，我俾面你，可以順便收埋佢。但係如果佢自己嘅話，想加入車隊又未夠班，俾個機會你哋啊！
下個月青速杯新人賽前5名有機會成為職業車手。如果佢贏到嘅，飛騎會收佢。家姐，呢個係個好機會嚟嘅。邊有咁容易啦？想加入青速杯，一定要有職業車手嘅推薦函，我哋根本就冇機會，已經俾咗你哋，捉唔捉得住就靠你哋自己啦。走。考慮清楚，隨時聯繫我。飛騎車隊嘅大門永遠都為你打開。我唔係喺度發緊夢啊嘛！我哋真係贏咗飛騎車隊啊，仲保住咗我哋條路啊！而且清錢仲可以入專業車隊係嘛？阿周，我以後咧再都唔話你癩蛤蟆想食天鵝肉啦。不過阿周啊，你咁犀利，點解我以前未聽過嘅？我到依家都仲未知你嘅全名叫乜嘢啊？阿周，賽車技術咁高，5年前嚟到沈家村，你唔會係？我叫陳州，我叫陳州。陳州？陳州？嗰個車神陳望洲同阿周淨係差一個字。阿爸，你話我如果改名叫沈望洲嘅話，我係咪都收聲啦你！不過點樣參加青速杯都係一個問題，係嘛？換緊啩？你參加過咁多比賽，就唔識1、2個職業選手咩？我職業選手根本就睇唔起呢啲比賽，邊有機會認識佢哋？都啱嘅。我個女呢，自從睇咗車神陳望洲嘅比賽之後，就一心追隨偶像，想成為職業車手，可惜一直都冇機會。而家呢，眼前有機會啦，就卡咗喺職業車手呢一度。老沈，你後生嗰陣唔係都係專業車隊咩？咁你識唔識人啊？係專業車隊。老沈，你後生嗰陣唔係都係專業車隊咩？咁你識唔識人啊？係專業車隊嘅維修隊啊！我邊識咩人啊？呢幾十年我都成為唔到個職業車手，淨係諗住下一代可以幫我實現夢想。而家好啦，我個夢想睇怕實現唔到啦。呢啲可能都係整定噶。阿周啊，你話我哋大家嘅夢想實唔實現到啦？算啦，我哋一家人呢都唔好為難阿周啦，人哋都已經幫咗我哋好多噶啦。再講啊，佢都只係揸車叻啫，冇可能有辦法嘅，係咪？我有個辦法。咩辦法啊？咩辦法？我識一個朋友，佢應該有辦法嘅。邊個啊？黃浩。車神黃浩？我仲以為你真係有啲咩辦法添。呢個黃浩，我哋邊個唔識啊？係咯，你識黃浩，我哋都識啊。但係黃浩唔一定識我哋啊嘛。黃浩？哦，係咪嗰日嚟我哋鋪頭洗車嗰個車神黃浩啊？黃浩嚟我哋鋪頭洗車？阿媽，你係咪認錯人啊？黃浩有咩可能嚟我哋呢種地方洗車先得噶？阿周啊，你真係識得黃浩啊？咁帶我哋去搵佢啊！喂，沈叔啊，你真係信佢識得黃浩？嗰個係車神嚟嘅。阿周啊，黃浩喺邊度啊？係啦，我唔見咗張卡片。唉，阿周啊，就算你唔識黃浩，我哋都唔會睇你唔起噶。你何必講呢種大話啫？阿周啊，你再諗下，再諗真啲。沈叔，你信佢識得黃浩，你不如信我係陳望洲好過啦。一唔係，我帶你哋去搵黃浩。唉，越講越係啊！
我哋都知道皇后嘅俱樂部喺邊度，但係人哋肯見我哋咩？去到咪知咯。皇后真係會見我哋？青池，你唔好抱太大希望啊！我覺得佢連個門口都入唔到。同皇后講就話陳州揾佢，同皇后講就話陳州揾佢。你哋揾車神皇后？你哋邊個啊？阿浩，佢究竟係咩人嚟㗎？你又話佢同飛騎車隊嘅人比試過？係啊，唉，你仲未答我問題啊？你唔去準備比賽，回國就為咗見佢，佢究竟係咩人嚟嘅啫？佢唔同我比，竟然同嗰垃圾車隊比賽。人哋話晒都係全國第三，唉，你唔使咁嘅。啊，當然啦，喺你面前咁啊，梗係冇得比噶啦。不過呢個阿周都算有啲天分嘅，但係就算係咁啊，你都唔使唔睇得起佢啊。你唔明？如果唔可以贏佢，我攞再多冠軍都冇意義。吓？希望佢早啲諗當年見。我哋揾黃浩有緊要嘅事啊，你俾我哋入去啦。咁請問你哋有冇預約啊？切，你哋呢挺人啊，我見得多啦，個個都話有緊要事就可以見皇后嘅，咁要我哋嚟做乜嘢啊？佢真係識皇后噶，你去幫我哋講一聲啊！哦，你哋識皇后啊？咁你哋自己打電話俾佢咯。我都講過噶啦，我都話唔可以信佢噶啦。而家好啦，我哋一齊過嚟丟架啦。冠軍哥又講得啱啊，你唔係呃我哋啊嘛？阿周啊，咁阿哥，嗰幾個咪沈家村嗰幾個人，恒哥好睇得起嗰個叫阿周噶。我哋車隊訓練名額就得嗰幾個，如果佢哋入咗嚟，咁我哋就……咦？呢位咪沈村長？係你？周少，請入嚟啊！哇，係你份人識得變面噶？人哋係飛騎車隊嘅職業車手嚟噶，你哋咧？我識得佢哋。你識得噶？唔通佢哋都係鄉下嚟嘅修車佬？你喺度講咩啊？修車佬咋？你哋幾個啊都幾大膽啊！鄉下佬啫，夠膽話識車神啊！真係講大話都唔知面紅嘅你啊！等陣，識得車神？沈村長，我之前都唔知你有咁嘅本事喎。車神咁大張相喺度，係人都識噶啦。最衰都係你啦，係都話自己識車神，搞到大家一齊丟架，你滿意啦？去叫皇后出嚟。呢咩態度啊你？沈村長，你哋唔好地地踎喺條村度跑過嚟揾車神，係想做咩啊？我哋係嚟攞青速杯嘅推薦函嘅。推薦函？你哋嚟揾車神攞推薦函？阿哥，我冇聽錯啊！佢哋，哎呀，真係好耐冇聽過咁好笑嘅笑話啦！喂，沈村長啊，我知你日日踎喺你間修車廠入邊，冇咩見識。但係你既然知道車神個名，都知道佢係咩人嚟噶啦？佢係一個你哋想見就見到嘅人，仲想攞推薦函，恐怕你哋連車神個樣都見唔到啊！實在唔得嘅，你哋咪翻你修理廠咯。
話唔埋邊日車神抽起條筋走去你哋嗰度整車咧？話唔埋你哋見到面嘅。你哋唔好睇唔起人啊！宇澤，佢哋講得冇錯，我哋今日本來就唔應該過嚟，呢個打雜就喺度吹水。或者你哋可以試下嗌下我哋咧。我哋今次約車神啊，約咗好耐噶啦。如果我哋心情靚嘅，帶埋你哋去見車神，又唔係話冇可能嘅。嗌你哋冇可能。咁啊冇辦法啦，趕佢哋扯啦。周海，係李行講話要俾機會你點解要針對我？針對你哋？你哋配咩？你哋真係以為我哋飛騎車隊係做慈善噶？啊！你哋唔俾條路我哋就要俾機會你哋？咩意思啊？恒哥份人善良，佢唔想講到咁白。但我今日就話俾你哋聽，我已經通知所有車隊，冇人會俾推薦函你哋。咩話？你太過分啦！據我了解，飛騎車隊喺龍國只不過排喺第3啫。佢有咁大本事？不過你黐咗線啊！你仲要吹水吹到幾時啊？阿周啊，你講少兩句啦！我哋而家已經好冇面噶啦！哎呀！我哋只係排第3啫，咁你哋又排幾多啊？啊？恐怕連排名賽都入唔到啊！你咪以為你哋贏咗我哋一次就好巴閉？嗰次呢，我哋只不過同你哋玩下噶咋。我哋上到職業賽場啊，我哋呢啲專業嘅賽車手同你哋，你哋邊有得比啊？認清自己嘅位置就即刻爛啦！認清自己嘅位置就即刻爛啦！睇嚟我哋今日白行一趟。阿爸，我哋走啦，我哋再諗個辦法，點都好過喺呢度俾佢哋羞辱。係咯，我哋今日就唔應該嚟呢度，走啦！後生仔要為自己嘅言行負責，太過張狂係要付出代價。代價？咁我今日就俾你見識下我唔開心嘅代價，仲唔快啲趕佢哋扯？行開！我哋自己識行。冇咩忙啊？走。等陣。車神你好，我係同你聯絡過嘅周海。你諗清楚。車神，你係咪認錯人啊？我先係同你聯絡過嘅飛騎車隊嘅周海，佢哋只係整車嘅咋。我想問你攞幾張青速賽嘅推薦函。你以為你自己係咩料啊？吓，呢個係車神王號啊！你有資格擦人哋鞋咩？保安，仲唔快啲趕佢哋出去？佢哋係我嘅客人。咩話？家姐，阿周好似真係識得車神王號喎。阿周究竟係咩人啊？佢哋客人？跟我走啊！車神，恒哥應該同你聯絡過嘅。今次西羅爾杯係接力賽，據我哋所知，你車隊入邊可以跟上你速度嘅人唔多，而我哋飛騎車隊係全國排名第3嘅車隊，只要我哋強強聯手，一定可以贏到今次西羅爾杯嘅冠軍。第3名，第3名都值得你出手。車神，我知你5連冠好犀利，但係你攞一個打雜嘅嚟羞辱我，有啲太過分啦啩？你個名同佢擺埋一齊，係你嘅榮幸。你啊！海哥，佢哋只不過係一班修車佬嚟啫，究竟咩料啊？王浩係因為嗰個亞洲先出嚟嘅。海哥，
嗰個阿周究竟係乜水啫？估唔到阿周竟然真係識得黃浩。阿爸，阿周究竟係咩身份啊？點解李恒同黃浩對佢咁有興趣嘅？我都唔知啊。5年前佢嚟沈家村嗰陣，得佢一個人。呢幾年都冇見佢同邊個聯繫過。我覺得佢一啲都唔簡單啊！我都覺得佢唔簡單啊！你諗下，佢嗰手車技啊，橫睇掂睇都唔似個普通人啦。我覺得佢應該係嗰個我都覺得佢唔簡單啊！你哋諗下，佢嗰手車技啊，橫睇掂睇都唔似係個普通人啦。我覺得啊，佢應該就係嗰個。應該係乜嘢？人世天才。我覺得佢肯定唔係啲咩好人嚟嘅。如果真係咩身份，點解5年嚟乜嘢都睇唔出嘅？佢肯定係招惹咗啲咩事喺度避仇家。哎呀，冠軍哥啊，你唔好咁講啦！阿周呢5年嚟從來都冇惹過任何麻煩，而且佢今次仲幫我哋保住咗沈家嘅路，仲攞到咗邀請函添啊！但係呢個阿周竟然真係識得車神黃浩，嗰個係車神嚟噶，車神黃浩啊爸！呢個阿周究竟係咩人嚟呢？陳周，你要青速賽嘅推薦函做咩啊？以你嘅身份，只要你想比賽，全球各大車隊任得你揀。我已經唔比賽，我要推薦函，係想俾沈家嗰兩子弟再賽冠軍。佢哋贏唔到喎。我幫佢哋。你要做佢哋教練？好，俾推薦函佢哋都得，但我有個條件，佢哋贏咗之後，你要同我比翻場。我頭先同你講過啦，我已經唔比賽。點解？你寧願同飛騎比，寧願做教練都唔同我比一場？我同佢哋比賽係因為逼不得已，而且跑嘅係山路，你知啊，同賽道唔一樣。咁咪跑山路咯。你點解係都咁執着要同我比賽？因為我想做第一，贏唔到你，我永遠都係第二。其實我早就知道你，當年你第一場比賽嗰陣，我就喺現場。從嗰個時候開始，我就想同你比賽。不過等我成為咗職業車手之後，你就退役。點解？係咪因為嗰場意外？呢啲唔關你事。羅夫，個車手嘅死根本就係場意外。比賽就係有咁多意外。佢係我細佬。咩話？5年前嘅嗰場比賽，因為賽車失靈，同我嘅車撞埋一齊，嗰個車手因為咁冇咗條命，而嗰個人佢好死。對唔住，已經過咗去。我細佬生前嘅願望就係想攞西羅爾杯嘅冠軍，睇嚟佢嘅遺願要拜託你啦。點啊？黃浩俾咗3張推薦函我，清淺、雨澤仲有賽冠軍都可以參加比賽。我都可以？真係太好啦，家姐，我就當陪你去，但你一定要贏喎。唔係清淺要贏，係你哋都要贏。咩意思啊？你哋3個人一定要入到前。有咩可能啊？有咩可能啊？阿周啊，你就唔好講笑啦，你又唔係未見過我嗰個失禮人嘅。依家嚟比賽咗2個星期，嚟得切。係咪黃浩咁樣要求噶？喂，阿周啊，咁樣太唔合理啦噃！我同清淺就話啫，但係宇宙點算？咁我哋黃浩係咪請得教練俾我哋啊？算係啦。係邊個？我咩話？咩話？阿周啊，而家唔係講笑噶，唔係識揸軚盤就可以做教練噶。因為我哋喺黃浩嘅戰隊入邊，求其搵個人都好過你啊！阿周嘅水平你哋都有眼見噶，佢做你哋教練
綽綽有餘啦。村長，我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我啊，咩事？上次我送貨揸上嚟嗰架車係你改㗎係嘛？係，我幫清錢改。以我嘅了解，依家有咁高改車水平嘅人，已經屈指可數。你咁講亦都冇錯嘅。所以呢件事就咁定啦。好，好。基地嘅模擬器喺度升級，你哋喺度訓練先。呢度嘅模擬器錄入咗近8種比賽地圖，係國內最先進嘅模擬基地，同我哋嗰度嘅配置一樣。對於初階賽車手嚟講，足夠。唔該晒。報告。呢個頭盔點解要放喺度嘅？龍國史上第一個冠軍頭盔，只要可以喺度連贏15場，打破呢度嘅紀錄就可以帶走佢。不過亦都冇人嚟挑戰。個頭盔擺喺度，更加似係一種精神。快啲去適應新賽道啦！你哋後面嘅比賽仲有好多嘅，行啦！冠軍，即清錢。你同呢個阿周咩關係啊？我想成為佢嘅對手。對手？阿周？佢究竟係咩身份啊？呢件事唔應該由我嚟講，等佢咩時候想講啊，自然會話俾你知。咁神秘？醫生嚟訓練啦！哦，嚟啦！佢哋嘅基礎好弱，你確定佢哋可以攞冠軍？你唔係真係相信佢哋啊嘛？你唔係真係相信佢哋啊嘛？雖然我嘅偶像陳望洲退咗役，但係我仲係會堅持賽車㗎。呢張係巴音克地圖，路途險阻，地形多變，以險峻著稱。目前最快嘅速度係59分58秒32，紀錄保持者係陳望洲。你記得好清楚喎，你好中意陳望洲嘅。咁咪梗係啦，車神陳望洲嘅比賽視頻啊，我家姐睇咗成幾百次噶啦。喺佢心目中啊，除咗陳望洲配得起車神呢個稱號，其他人真係唔掂啊。哦，咁我都真係好想同陳望洲比翻場喎。西羅爾嘅接力賽，你準備好未啊？你要知道，有時比賽唔係一個人嘅，你要學下適應團隊。可惜仲未有人可以做到我嘅隊友啊！想當初西羅爾接力賽嘅冠軍，呢幾十年嚟一直都俾國外嘅車隊壟斷。當初陳望洲一心想帶龍國車隊出去，依家呢個願望需要你嚟達成。需要我？哦，你唔係諗住？呢度啲人點解咁垃圾噶？你唔係諗住？呢度啲人點解咁垃圾噶？佢係鄭恩。鄭恩？邊個嚟噶？冇錯，佢就係麗國嘅鄭恩。幾年前佢攞咗世界冠軍，但係俾人查到用咗違規藥物，取消咗成績，仲被禁賽3年。今年佢應該仲喺禁賽期之係噶。咦？呢個咪世界冠軍王浩？好耐冇見喎。呢度唔歡迎你，唔使急住趕人走嘅。話晒我哋都係老對手嚟啊！你哋麗國人比賽作弊、洗橫手，都配做我嘅對手咩？黃先生，賽場上面咁多變數，我都唔想啊！麗國嘅車隊向來以犯規出名，寧願自己出局，都要拖其他車隊落水，令人不齒。冇錯，有幾場比賽就係佢哋故意製造意外，搞到好多車手斷送咗職業生涯。黃浩，我估唔到過咗幾年，龍國嘅車手依然都係咁屎。龍國嘅車手依然都係咁屎啊！你唔好咁口臭啊！依家點口臭啊？一班手下敗將，夠膽喺度牙斬斬。呢啲咪就係龍國嘅專業車手咯，技不如人，
淨係得把口，都係咁嘅啫。仲有冇人啊？比賽之前我提醒你哋啊，我已經連贏咗14場噶啦。如果我再贏多一場，你哋嗰個咩頭盔，我就可以拎走啦。一個爛鬼頭盔，當正佢有寶咁。誒，可以攞翻去裝垃圾噶，都算有啲用啊。點啊？想唔想同我比翻場啊？你想同我比，我隨時喺賽場上等你。車神，你唔好唔記得，佢依家仲喺禁賽期啊，只可以靠嗰個模擬器嚟比賽嘅啫。你有乜水啊？你理得我乜水啊？總之我唔係嗰種喺比賽場上使橫手嘅人啊。你王浩，你唔同我比，我都唔勉強你嘅。不過你哋龍國咪有一個咩繼承嘅嘢嘅，咁嗰樣嘢我就拎走噶啦。你想同我比啊？係你想同我比啊？咩意思啊？你咪一直都想同陳望洲比試一場嘅，我可以幫你實現。你咩意思啊？陳望洲嘅比賽視頻，我哋車隊已經睇咗幾千次、幾萬次。我保證，而家除咗我之外，冇人更加似佢。我可以幫你實現你嘅願望。家姐，成千上萬次喎，佢比你仲崇拜陳望洲啊！佢先至唔係因為崇拜先去睇陳望洲噶。咩意思啊？佢哋為咗研究對手，當初陳望洲風頭無兩，好多戰隊一夜研究佢嘅跑法，專門針對佢嘅習慣，做咗配合戰術。咁邊係研究咩戰術啊？簡直就喺度搞針對啦！你哋當年龍國嘅車隊喺世界上個個都唔睇好，冇一個人允許龍國嘅車手成為冠軍。但係陳望洲佢從來都冇輸過。如果陳望洲佢仲喺度嘅話，點啊？我夠膽話呢個世界上冇任何一個人可以贏得到我。 5年啦，陳望洲早就換咗跑法。佢5年都冇上過賽場啊！佢而家識唔識揸軚盤都好難講。點啊？比唔比啊？點比啊？總共3個人比總分。我哋主隊都喺外國參加比賽，邊個人配合到好高啊？咁我唔理喎。就算你研究過陳望洲千次萬次，你都一樣輸。同樣，你雖然知道我跑法，但亦都認。我哋識浩哥，我嚟配合你。你哋跟唔上我速度，陳洲，你嚟配合我。浩哥，佢係第一次用模擬器喎。第一次用模擬器，王浩，我雖然知道你自大啫，我估唔到你自大成咁都有。浩哥，雖然我跟唔上你嘅速度，但係點講，我哋都係一個車隊噶。浩哥啊，比賽講總分噶，萬一佢拖我哋後腿咁點算啊？咁第3個人就你啦。我相信陳洲，佢信你。好，浩哥喺度諗乜嘢啊？我正話親耳聽到啊，佢哋幾個都係新手嚟噶，如果輸咗嘅，實俾人笑到面黃啊！我哋龍國賽車點可以忍受啲咁嘅屈辱噶？王浩，如果你哋車隊實在冇咩人嘅，我幫你哋啦。不過咁樣涉及到龍國車手嘅顏面，你唔好咁草率啊！我已經決定咗。王浩，我真係估唔到你咁着緊嘅頭盔，好手讓俾我。家姐，加油！我相信你一定得嘅。晶子，放鬆啲，有王浩喺度，佢唔會輸嘅。係啊，佢究竟係咩人嚟噶？點解浩哥咁信佢嘅？佢啊，佢之前喺我哋整車廠打雜嘅。打雜嘅？誒，快啲快啲，比賽開始啦！揀邊個地圖咧？就呢個啦，巴音克。陳望洲嘅成名之戰，鄭恩前輩依家可以跑到同陳望洲1分1秒都唔差啦。哇，勁啊！不愧係車神王浩，起步咁快喎！清錢都唔輸蝕喎。但係你哋呢個叫阿周嘅，會唔會慢得滯啊？係咯，阿周佢係咪第一次接觸模擬器，仲識應？我都話應該我哋上噶啦，呢種場合真人有乜可能贏我？佢呢部太慢啦，啱好擋住咗我哋。唔好理咁多，超佢車！佢呢部太慢啦，啱好擋住咗我哋。唔使理佢，超佢車！阿周，你落後太多啦。冇事。你真係同以前好唔同。
硬係揈唔甩呢個人嘅。左頭左勢，有冇搞錯啊？其實冇鬼用啊！跟唔跟到啊？冇問題。哇，勁啊！呢個就係皇后嘅實力啊！浩哥發力啦！快啲放棄啦！你哋連浩哥嘅尾燈都望唔到啊！皇后，你慢過陳望洲啊！係咩？皇后，前面就係連續彎道啊！你應該知道陳望洲係點樣過彎嘅。睇嘢。同陳望洲嘅軌跡一模一樣，有咩可能啊？皇后，我研究過你嘅車技，陳望洲嘅2 set 過彎，得我做到嘅。點啊？認輸啦！公司啊！皇后仲快啊！佢快過陳望洲添啊！呢個人點樣研究陳望洲都好，佢嘅過彎已經係5年前嘅事啦。如果唔係巴音克嘅比賽6年先一次，記錄咗俾豪哥超咗啦。皇后，你真係冇令我失望啊！我更加想知道5年後嘅陳望洲嘅樣子。鄭哥，我過唔到去啊！我撞開個廢柴啊！但係咩係啫？撞開佢！我知啦，攞旗，快同我搞掂佢。好。阿周，小心啊！咩啊？哇！你知2 set 過彎，而家佢都識啊？唔通佢係？唔會啊嘛，實係眼花。我哋一定係眼花。點會咁啊？唔可能。唔係，呢個2 set 過彎，角度仲細過鄭欣，而且速度仲快。廢柴啊！咁落路做咩？快啲追佢啊！好。佢喺邊啊？耶！等你嚟洗橫手啦！見唔到陳州嘅車尾咧，抵死啊！前面就沙漠地段，清淺，小心。你點會知巴音克嘅路段嘅？你真係一啲都唔準。佢追上嚟啦！佢兩個速度都幾快喎。果然係有世界排名，但係佢哋究竟係想做咩呢？你哋係想收集我嘅數據？你卒之反應過嚟，我一早就知啦。咁你仲參加比賽？我只不過想話俾你知，喺絕對嘅實力面前，任何手段都馬虎。哇，勁啊！咁快，按照呢個速度，一定會贏。皇后，你知唔知你嘅弱點係乜嘢？小心！阿周，我睇唔到嘢啦。唔使嘅。哇！咁都得啊？阿周，你唔好分神啦，直頭當我哋冇到啊嘛！好犀利啊，阿秋！我以後再都唔敢話你冇用啦。有乜可能啊？你自己先啦。冇嘅。阿周，你去先啦，唔係嘅話我哋會輸噶。哇！佢飛起咗啊！
破咗紀錄啦！佢竟然仲快過陳莫州喎！呢個阿周究竟係咩人嚟㗎？輸得心服口服啦啩！你究竟係咩人啊？就算只不過係模擬器贏到陳望州嘅人，都唔係普通人嚟。我就係一個汽修廠入邊嘅打雜咯。冇可能啊！有咩冇可能啫？承認自己輸俾業餘車手有咁難咩吓？模擬器啫嘛，真係落場嗰陣，邊個輸邊個贏都未知。我記住你啊！西羅爾比賽仲有半個月，真係希望你可以研究到新嘅招數。想研究我嘅車技，針對我，唔使咁好火嘅，互相交流下啫。我都好想喺賽場上面見到你。邊個話佢要上賽場？你咩意思啊？你哋嚟呢度嘅目的就係為咗收集數據咧，但係好可惜佢上唔到場。佢咁犀利，你唔俾佢上場？人人都話龍哥團結，我睇得不外如是啫。隨便你點講啊，不過依家你應該有。係啊，嗱臨躝啊！阿周，你車技咁好，你究竟係邊個啊？等你攞咗青速賽嘅冠軍，到時你就會知。不過你睇嚟你都唔係完全唔可以落賽場喎。點啊？點翻轉呢？今次你冇得拒絕我啦啩？嚟啊！今日係青速賽比賽嘅日子，你唔去睇下咩？我親手調教出嚟嘅隊員，我信得過佢哋。我好欣賞你嘅自信，不過你的確有本事嘅。點翻轉呢？我咪同你講過啦，我只會同你跑一次。好，你仲係覺得你唔需要隊友啊？如果只有2-3個嘅話，冇問題嘅。咁夠晒啦。隊友雖然夠啦，但我喺西羅仲差一個教練。龍國車隊以後只可以贏。周哥，你快啲過嚟！點啊？呢次比賽我哋輸咗。我哋確實盡晒力啦。算啦，反正你哋又唔使。所以我哋都係贏咗啊！係咪俾我哋呃到咧？阿周，清淺攞咗第一，我同宇澤第二、第三，我哋冇犀利啊！呢班友仔玩我，確實幾犀利喎。咁你之前講過嘅嘢算唔算數啊？話俾我知，你究竟係邊個啊？我其實沈清淺，你哋嚟做咩啊？點啊？仲想話我哋唔交交啊？之前周海嘅事我聽講咗啦，為咗教訓到佢，我今次過嚟係履行承諾。呢3張係飛騎車隊嘅邀請函，你哋3個都可以加入。你哋係點諗噶？等你哋加入咗，就可以同2隊一齊訓練。我哋，你咩意思啊？呢張係你哋好想要嘅飛騎戰隊邀請函。唔滿意2隊啊？但係你哋已經錯過咗訓練嘅黃金時期。呢3張邀請函都係我破格先開嘅。唔係唔滿意2隊，而係我哋已經有咗更好嘅戰隊啦。更好嘅？你哋唔好喺度貪口閒亂噏24喎。而家國內嘅戰隊除咗我哋飛騎冇人收人啦。當然啦，除非你哋聯絡到國際戰隊，但係就憑你哋，除非嗰隊國際戰隊盲咗，先會收你哋啫。邊個話我盲啊？黃浩，你點會喺度？我嚟接我嘅隊友。隊友？你連我哋飛騎戰隊嘅邀請函都拒絕咗，邊有隊友？唔通？冇錯，佢哋3個就係我嘅隊友，將會陪我出戰西羅。你唔好講笑，佢哋3個就算攞到青足賽嘅冠軍，都只不過係新人，想配合你，有排都未夠班。夠唔夠班？唔係你話事。我知啦，你想合作嗰個係阿周，佢會上場咩？佢的確會去西羅爾，不過唔係我隊友。咁係乜？陳周，你日日跟住沈家人鞍前馬後，而家人哋發咗達啦，就算帶埋你，你都係去打雜嘅咋。我真係覺得你好樣衰。對我哋嘅主教練客氣啲。我客氣？
主教練，主教練，你癲咗？我承認佢係有啲賽車嘅天，但係亦都唔至於睇漏眼你前輩，呢個世界可以做我教練。冇可能。你究竟係咩？我就係一個對賽車有啲興趣嘅修理員。呢個陳州究竟咩來頭啊？做皇后嘅主教練有乜可能啊？陳州5年前嚟到沈家村，佢係陳望州啊！咩話？嗰個天才車手陳望州？唉，冇可能，佢點會喺度做打雜噶？我點解唔早啲諗到呢？我早啲諗到就好啦。佢咁嘅技術，仲有皇后對佢嘅態度，佢唔係陳望州係邊個啊？唔係嘛？車神？我居然咁樣對車神？好啦，就送到呢度啦。雖然我哋係臨時組成嘅隊伍，但我仲係想問下，你哋對冠有冇信心？同車神一齊組隊，梗係有信心啦。我都有信心。我哋阿周有信心。好，咁祝我哋勝利！